Welcome to the Girls Girl Club. Hi，Hello，多謝你哋又入嚟睇我哋嘅 podcast。係啊，大家其實有冇睇咗幾集之後有冇啲咩 comment 嘅咧？係咯，可以俾多啲反應我哋，等我哋之後可以做得好啲。冇錯。咁我哋講咗幾集心靈雞湯嘅問題，不如我哋今日講下女仔創業。好啊，因為而家其實女仔創業呢一個都係非常之即係越嚟越多人。好，越嚟越普遍咯，係比較多係女仔。But anyway，等一陣先。我哋要做咗啲嘢先嘅。時間，即可唔可以俾我個水？由於呢個時間關係，我哋今日煮嘅嘢咧要少少時間浸嘅，所以我哋要開始浸咗先。冇錯，我哋今日整咩咧？係呢個咧就係我最近睇到嘅，我未整過嘅，我純粹想試下。今日煮呢個炒飯，咁呢個咧係薏水嚟嘅，100度薏水。呢個係叫做蒟蒻米。咁 apparently 咧成盒嘢咧，呢度成包咧，佢係幾多？4人份量咯，我諗呢個係咪？佢話每包所含量4份，4。咁佢個 calorie 係28卡路里，係 for 一個份量。咁我唔知佢呢度係咪真係有4個人嘅份量，我哋可以試下。即係如果20幾卡路里嘅話，即係真係好過食就咁米咯。佢係好似係用米，同埋佢免煮咯，我見到。佢係用米同蒟蒻好似乖埋一齊。然之後再重新整一個，所以佢其實有少少米嘅成分喺度，但係又冇咁多 carbs 咯。咁我想試今用下呢啲 ingredient 嚟煮下個炒飯。今日我哋未食晏，所以睇下係點。試下。咁佢就話而家就係，你覺得我哋倒晒落去？好肚我哋應該倒晒落去定係倒一半咧？餓。你呢度嘅份量係點咧？你預咗？其實冇所謂㗎，多啲肉少啲飯啫嘛。2/3咯。3分2不如倒晒。倒晒佢咯，倒晒。睇下我哋真係睇下佢個份量有幾多都好。因為佢話係4個人4人份量。我覺得如果呢啲都好方便去露營嘅話，會好方便咯。係咯，真係唔使煮。係啊，就問下。冇咩分別，都係米味。少少米，少少都唔係特別好勁，倒晒佢。OK，我哋10分鐘。OK，即係擺喺度得㗎。佢浸完10分鐘，我哋就可以用嚟煮其他嘢㗎啦。好啦，我哋可以擺埋一邊先。OK，咁我哋講翻先啦，因為而家女仔創業都係越嚟越普遍，亦都見到好多唔同嘅 brand 都係會講自己係 female founders 咁樣啦。咁而我哋其實兩個都係一個 female founder 嚟嘅，咁我哋可以分享下我哋嘅心得啊，或者係一啲唔同嘅感想啊，或者睇法咁樣咯。係啊，最近你係新 join，welcome to the club。冇錯。你個 brand，我都知道你籌備咗好長一段時間，其實你要唔要分享下呢一種種辛酸啊？都可以嘅，咁我首先講下個 background 先啦。咁咧、我就係而家有一個牌子叫 Worth It 啦，咁就係紐西蘭同埋香港嘅品牌嚟嘅結合咗，咁就係我同我哥哥一齊去做嘅。咁其實呢個時間上咧都籌備咗，可能原來都接近5至6年啦。原來睇翻，我本身以為咁耐，我以為你2-3年添。我睇翻我本身以為係可能4-5年咁樣啦，但係原來我睇翻舊嗰啲片咧，即係可能我喺度試下唔同嘅formula 嘅時候咧，睇翻啲片原來已經係5或者6年咁多咯。咁所以係都真係比較長嘅。咁當中都有好多唔同嘅辛酸嘅。咁但係咯，我哋除咗我介紹咗我之後，我哋一齊慢慢再一齊講落去咯。係咯，可以啊。咁你都可以講下，我就係想，因為你新啲嘛呢個 brand，所以我就想你可以講下先。咁我就再可以分享下我自己做其他 brand 嘅時候有啲咩嘅。係，但係我想聽咗你嘅 story 先。OK， 好。咁係要講啦，係一個係 hair care 嘅品牌未講。我發現咧，我而家其實都因為好 new to 嗰個 game 啦，即係我係好多嘢我都係學緊，即係可能好多時候我而家連介紹咧，我都係有啲甩漏嘅，即係唔係好全面，即係呢個都係我覺得即係而家 for 我去創業係，我覺得我係個階段係學習期咯。即係好多嘢對於我嚟講都好新，好多嘢我都係唔識，好多嘢我都係重新去做咯。但係我覺得你好勇敢咯，即係就係因為想做一個 product，即係做 product 係
好難咯，我覺得，仲要喺而家呢個 market 上邊有咁多唔同嘅競爭啦，即係你係真係由零去開始做呢一樣嘢，我覺得都幾 impressive 咯，即係你一定對呢個 product 好有信心，你先至做得到咯。同埋我覺得你同 family 一齊做係幾好，你好似話係哥哥同埋你個阿嫂佢係做佢係咩話？佢係即係佢讀 biochem 嘅，咁所以咧我哋當初其實即係要講下啦，點解我而家係同我哥哥咧？因為係而家 focus 咧就淨係我同我哥哥一齊做嘅。咁但係開頭點解我哋有呢一個 brand 有呢個 idea 咧？就係因為我啦同我哥哥同埋我嫂咧，其實我哋三個都係唔同嘅角色。咁我啱啱我嫂即係講到就係我嫂就係讀 biochem 啦，咁佢就對於可能係一啲 ingredient 啊或者係 formula 呢啲佢又本身已經好有熟悉，即係佢已經好知道邊啲成分係有啲咩營養啊，即係嗰啲咁，所以咧 formula 咧就係由佢去做。咁而我哥哥咧就係finance 底嘅，咁佢就變咗係做數嘅嘢，因為我係完全對數係一竅不通嘅，係非常之渣嘅。咁然後我就係做翻我擅長嘅嘢，就係 creative 啊、media 啊，或者係一啲唔同嘅即係 marketing 嘅嘢啦。Sounds like a good combo。係啊，係 which is 係好嘅。咁然後咁點解而家淨係我同我哥哥咧？就係因為咧我阿嫂咧就因為佢發現佢自己係想繼續 focus 佢 biochem 嘅，因為其實佢係有繼續讀書，有繼續做唔同嘅嘢做進修咁樣。係啦，咁佢就真係覺得佢自己嘅興趣喺嗰度，咁所以咧我哋就其實係非常之，佢而家都係仲會有俾好多 comments 我哋嘅，咁所以係其實都算係 part of 嘅，咁但係最主要就係我同我哥哥做咯，係咯。咁就啱啱講到，其實我做個 product 都係有幾有信心，係因為都用咗好多年去做嘅。真係好用嘅。我都對 hair product 我自己都真係好有要求，因為我覺得我個髮質係因為好幼啦，好容易好笠啦，跟住又但係佢又因為染髮電髮咧好乾啦，咁跟住之後，但係香港我覺得真係我真係好多 brand 都用唔係好用到，因為會油到咧一柱柱，咁我就覺得唔用好過用。但係係啦，自從上次我哋滑雪嘅時候咧，佢就令到我中意咗。我嗰一個星期日日用咧，哇！嗱，我而家係呢個已經成為咗其中一樣唔可以缺少嘅一個 product 咯，絕對唔係廣告嚟嘅，係真心分享嘅。係因為我其實都要講下我個 brand 點解個理念係咁咧，就係本身可能我自己都開始對頭髮有興趣，就係因為我之前成日染髮啦。咁但係點解我會想做 hair care？係因為我覺得我發現原來好多人都係唔係好打理自己嘅頭髮，即係佢好打理自己嘅樣，好打理自己嘅 outfit，但係其實頭髮咧係會好容易被忽略，或者係唔緊要咯，乾油佢啦，或者可能我之後用下 hair mask 就冇事啦。咁但係其實我就係想有呢個 brand 係去 educate 翻啲人，其實係其實你 skin care 都可以有好多 step，都可以好好打理嘅時候，其實你嘅頭皮、你嘅頭髮都係好需要護理咯。因為你嘅頭髮係其實都好影響你個樣，即係可能你個樣如果即係如果你個頭髮勁亂，係好影響你個儀容㗎。同埋如果你頭髮好乾咧，係睇到你個人就係好似唔好打理自己，咁其實都係一個靚嘅表現，或者係一個 part of 一個形象。冇錯，咁所以我就都想 through 呢個 brand 去帶到個 message 出嚟，就係要去好好咁樣去都要打理你身體上每一個部分，包括你嘅頭髮咯。咁你有啲咩難處啊？覺得 so far 你 start 咗呢個 brand？哇，好多啊！其實真係好多，因為就係好似啱啱所講，就係我好多嘢都唔識啊，即係。咁我本身係做 content creator，咁做嘅嘢係完全唔同，同做生意係完全唔同嘅。雖然即係都係，即係我可能自己做嘅嘢係 sell 緊自己啦。咁但係而家做 brand 咧係唔會係以我自己企出嚟咯，即係我唔會想所有嘢都係用我嘅角度去企出嚟。咁然後就要學好多唔同嘅 perspective 啊，有好多譬如 ad boost 啊，呢啲嘢都係重新又要再學啊，跟住可能 marketing 啊，即係你點樣去 sell 一個 product 啊，要搞啲乜嘢 campaign，即係呢啲好多嘢其實對於我嚟講都其實有少少 overwhelm 嘅，但係同你本身 as a content creator 有少少 similar，但係嗰個 consistency 啊，或者可能即係其實 require
比你想象中多好多嘅 workload 咯，同埋加埋你唔係淨係做呢樣嘢，你本身仲要搞你自己嘅 content，而家仲多咗 Girls Girl Club team，咁所以我都明係可以幾 overwhelm，尤其是一開始嘅時候咯。係啊，即係因為好多嘢都唔識，咁同埋我自己一個做，即係如果 因為 marketing itself 已經有好多嘢要學。咁而呢一樣嘢其實而家係得我一個搞緊，或者係我可能有個幫手搞緊，但係其實都係需要好多 effort 同埋時間咯。我覺得時間係我最即係而家呢個位係有少少棘住，因為真係有好多唔同嘅身份，所以都要兼顧，所以係即係呢樣嘢都係即係一個難處咯。咁但係都係一個我覺得我會向好嘅方向去睇，就係其實我見到好多人都係好 productive，即係佢哋都係一個 female founder，佢哋都好多唔同嘅角色，又有做 podcast 啊，或者佢自己個 brand 啊，亦都係 influencer，即係其實我都要去學習，冇錯，係啦，即係我身邊都有好多，咁即係無論係身邊啊，或者係好多見到好多唔同 IG 上邊嘅人咧，其實都會見到佢哋都可以兼顧到，都做得好嘅時候，就令到我都好 motivate，就係我自己都要去學習呢一樣嘢咯。咁所以我都會嘗試將個難處睇到成係一個學習之處咯。不過我想講咧，我覺得其實當你真係跨過晒呢啲難題咧，你之後就會好舒服㗎啦。即係一開始係真係難嘅，但係即係當你真係可以 manage 得好啲嘅時候，時間管理得好啲嘅時候，其實即係係真係 it will be easier。但係唔係啲人成日都話創業難，但係守業更難。都係，我覺得嗰個可能係另一種嘅 stage 咯。OK。咁你講下你咯，你都已經創咗一段時間，都好耐一段時間，你可以講下你係咪呢個 stage 咧？我而家屬於係叫做舒服啲嘅位，可以有新嘅嘢再入嚟咯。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唔屬於係一啲好聰明係可以靠投資啊去賺錢啊，咁我就唔係行呢一種路線。咁但係我自己就好相信係努力雙手係可以換錢嘅。咁所以我就好中意，我亦都唔係一個唔係好有安全感喺淨係得一樣嘢嘅一個人嚟嘅。所以就算我呢一樣嘢做得好咧，我永遠就即刻會就想去 start 另一樣新㗎啦。咁因為如果呢一樣嘢唔好嘅時候，咁我有第二樣嘢嘛，咁我就唔使 rely on 淨係呢一個事業。咁其實所以一開始我個 timeline 就係我首先係一個 content creator 啦。其實我係一個攝影師先嘅。咁我一開始可能影下啲雜誌啊，幫下啲唔同嘅人去影下 snap 啊，咁樣去開始嘅。咁但係我一開始其實都係好 into 攝影呢一個行業嘅。咁跟住，但係我又覺得 fashion 呢一個位又未必係我想要嘅路線啦。咁我就，但係我要做呢樣嘢嘅時候，其實我都要有其他嘢去 sustain。咁我之前可能有翻下啲 part time 啊，跟住之後我就變成咗 content creator。咁 content creator 成為咗我其中一個一個身份，一個 part time 先啦。你當佢嘅收入係慢慢可能會變成一個 main 嘅收入啦。咁但係我都覺得。即係呢個係比較唔係好安全嘅一個，唔係好安全，即係佢唔係好穩定，係唔穩定嘅 income。係啦，咁所以我都想 create 一樣嘢，咁我就亦都好彩揾到一個好好嘅 partner 啦，咁就我哋就 start 咗我哋 Luna Fair 呢個專係影 wedding 啊、pre-wedding 啊大圖，咁我哋兩個多謝，咁我哋兩個嘅visual 啊，加埋我哋兩個嘅可能對 fashion 嘅中意啊，咁加埋我哋點樣去睇嘢啊，睇女仔啊，因為我覺得女仔睇女仔係會明白多啲 angle 咯，咁所以我哋亦都係貪靚嘅人，所以我覺得我哋係啦，咁我哋 start 呢個嘅時候，其實一開始都有遇到好多難處嘅，因為可能係首先你我哋本身兩個都係朋友啦，咁兩個朋友突然之間一齊做生意，可能大家個投入嘅。有幾投入個 timing 又要計啦，即係你即係工作要分啦，同埋又要即係大家可能互相 handle disagreement 嘅時候，我哋去點樣去？你哋嘅模式可能唔同，即係做嘢處事個態度模式可能都唔同，係啊，就可能都要磨合。係啊，即係可能呢啲都係其中我覺得係我學到好多嘢嘅，即係學得最多嘅一個 topic 咯，就係呢一方面咯。因為我覺得我唔係一個非常之
識得同人哋溝通。有時候我講嘢好直啊，或者可能我好我行我素啊。咁但係呢個係我覺得 start 一個 business 學到嘅嘢咯。其實好難嘅，因為我覺得咧，當你同朋友，其實 all sort of business 咧都係好難。如果你唔係自己一個，即係自己一個又難啦，但係你同朋友又難，然後我又同屋企人，其實都好難。即係所有嘢都係要拿捏得好好。點樣可以公私分明？係啊。又唔會傷感情，但係又想表達到自己嘅嘢，又唔想 compromise 咁。冇錯，即係呢一個係一個好難拿捏嘅位嘅。但係 so far 我覺得你都 OK 嘅，係嘛？我覺得我係喺我個 partner 嗰度學翻嚟嘅。咁佢大我少少，咁佢會成熟啲，我會 look up to 佢多啲。咁同埋我記得我有一次係即係我哋可能因為啲好少嘅好多好少嘅嘢積埋，然之後我哋就爆咗出嚟嘅 moment 啦。咁但係嗰個爆咗嘅 moment，佢竟然可以喺大家都好嬲嘅好高處度一嘢就拉翻我落嚟。咁係點咧 I love you。OK。我哋唔好咁樣嘈交，我哋 let's just be honest。然後佢就將個 fact， 但係可能佢一句 I love you 已經拉翻我個情緒，由佢好嬲個位，又好 defensive，即係我覺得佢話我，咁我就即刻 defensive 咗啦。咁但係就係因為佢一句 I love you，由我好 emotional 嘅嗰個位度拉翻落嚟。係喎，佢其實大家係只不過係想意見不同啫，係啦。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我覺得我有時都未必做到。不過我呢個係我哋其中一個我好印象深刻嘅 moment 咯。係咁，跟住之後都過咗嗰啲位之後，好似之後都冇咩特別，所有嘢都有商有量啊。咁我覺得都幾好。同埋即係你點樣 plan， 即係每一個月每個禮拜要有啲 meeting 啊，點樣去 planning 到件事。我覺得有早啲嘅 preparation 咧，當就唔會咁多手忙腳亂嘅時候咧，都會少啲拗撬咯。都係嘅，即係呢一個其實都 apply to 我哋 Girls Girl Club 咯。係啊，因為我哋都係即係都係新有呢個。我哋都有嘈交㗎。係啊，我哋都有嘈交，然後我哋都係有磨合嘅位嘅。咁而呢一樣嘢，我覺得都即係幾好，就係因為都係學習咯，亦都 keep 住學習。而我哋都好清楚我哋嘅立場同埋目的，就係我哋係想對件事好。係啦，件事係好嘅，我哋唔係對人係咪？我哋對事唔對人係啦，咁樣咯。咁即係你覺得你嘅最大嘅 challenge 就係反而係喺個處事嘅關係度。呢個係我其中一個即係初 start 一個 business 同一個朋友學到嘅嘢咯。咁但係嗰陣時就係其中一個嘈交係，即係可能我有好多唔同嘅身份，有好多嘢做，但係我啲時間 manage 得好差咯。即係我係今日諗到想做乜我就做乜，咁但係冇一個事先嘅 planning。但係當所有嘢都係喺一個起步點嘅時候，所有嘢都好多嘢要做咯。咁所以我明，就令到就好亂咯。即係你好 P 之前係太 P。係啊，即係我你唔係 J 㗎，你唔係 J 㗎。我係 P。OK。我唔 plan 嘢㗎。OK。我係諗到就做，然之後但係當你諗到嘅時候又唔係好做得到，因為我哋 require 嘅所有嘢都係有好多嘅 planning。今日要影 content，個 content 要着嘅咩衫，要用嘅嘢，跟住要諗定嘅相機燈，即係真係太多嘢要做咯。同埋我做陶瓷亦又係一樣，所以就係好難咯。如果 for P 真係有少少難嘅，即係個性係即係因為所有嘢都真係有計劃定好啲，尤其是你咁多身份。而家就學識咗咯。你咧？你覺得你一直都係 plan 得好？你係 J 嘅。我係 J 嘅，咁但係其實都我又唔覺得係 plan 得好，純粹係我係會諗嘢上邊，可能我就係會用一個框架去諗咯。所以我覺得又冇話好同唔好咯，我覺得係要 balance 咯，即係因為反而你嗰種就係我諗到我就做啦，咁變咗可能我呢啲咧係我要諗完我先做，咁其實 balance 係會好啲咯，即係有個中間點就係唔好諗咗，唔好淨係掛住諗，因為有陣時就係掛住諗咧就變咗拖延症㗎啦，which 就係我都係一個非常之拖延症嘅人嚟嘅。咁你覺得你而家去到你 business 嘅呢一個階段，你有冇學到啲咩，或者你有冇覺得
有啲咩難題？嗰啲 paperwork 啊、accounting 啊嗰啲好辛苦，我覺得嗰啲。嗰啲我冇學喎 accounting，因為嗰啲都係俾即係都係交俾你請嘅會計啦，亦都係交俾哥哥啦。咁即係數嗰啲都係交俾佢，係啦。咁但係咁其實都要學嘅。咁即係我因為其實好多時我哋嗰啲數即係我自己我都要入，即係可能呢啲嘢我都有學到嘅。係嘛？10分鐘咗未啊？10分鐘咗㗎啦，睇下佢。都幾似米飯係咯，唔係好透明，我以為透明嘅添。time out 下先。好啦，而家個飯已經 ready 啦。你個飯已經 ready，真係都幾似飯。係咯，俾大家睇下，都幾似飯。係咯。而家佢熱咗咧，就有啲飯味咯。嗯。就咁揾水。都似飯喎！Oh my god！都似飯喎，cool！不過呢個絕對係一個人係食唔晒嘅，我覺得。好。咁咧？啫喱啲咯，有少少 chewy 嘅 texture 佢又唔係啫喱咧，好似有啲煙煙韌韌咁樣咯。咁咧，我哋而家做啲咩咧？我哋而家炒飯。因為咧，我哋冇牛油嘅，唔係冇油嘅關係咧，我就落牛油。係啦，咁我哋今日應該會好食啲。我哋今日煮嘅咧就係呢個會唔會多得滯啊？OK 啦。有少少。唔緊要啦，我4個人嘅份量喎呢度係。OK 好。因為我哋要煮，我哋今日呢個係其中一個我成日都整。有時我唔落飯嘅，我就咁炒咯。咁我就會用落啲蒜蓉啦，跟住落啲辣椒啦，同埋呢個洋葱紫色嗰啲。跟住之後就炒香咗之後咧，我就會炒呢個係雞胸肉碎咗嘅，即係自己 grind 咗mince 咗嗰個雞胸。跟住咧就係啦，費事有啲熱得滯。好啦，你快啲，好肚餓。Coming。OK。正啊！我最中意呢啲蒜啊、辣椒啊、洋葱啊呢啲。favorite。呀！你係咪都食得辣㗎？我唔中意食好辣，但我中意食少少辣。但係你食唔食得嘅？即係如果好辣，你係食唔食到，定係你食唔到？我諗我應該唔中意食，因為我覺得有時辣得滯咧，辣到你都食唔到嗰個 texture，呢個食緊啲乜嘢？但係你頂唔頂到？即係我諗我應該頂唔到。我唔中意咯，唔係話我食，我應該要食嘅話係食到嘅，但係我唔中意咯。係啦，咁我呢個落咗啲可能啲鹽啊，少少豉油去即係醃下佢咁樣，係雞胸嚟嘅啫。咁我好中意用雞胸嚟整所有餸，又夠飽肚又多 protein。冇錯。係啦，好，我哋繼續。咁你覺得咧，即係你 prepare 做呢個？掛住望啲嘢食。你好肚餓喎！你覺得咧，你 prepare 啊頭先唔知會唔會遠得滯添？你覺得你 prepare 呢個嘢咧，你個資金你會唔會覺得好難 control 啊？即係你好似成日都唔知自己用咗幾多錢啊！哇！呢個真係都係一個好大嘅學習位，就係咧，即係咩都想要靚，係啊，全部都係錢。你全部其實咧，你當你以為好細嘅支出，即係可能好細，或者係唔可以話好細，總之係你係唔覺意咧就用咗好多錢。積少成多。冇錯，因為咧我真係對數即係生意啦數咧個概念真係唔係好多，呢樣嘢我係好需要學嘅。咁當我哥哥計翻我哋第一個產品嘅時候係用咗幾多錢咧，其實我係好 shock 咯，即係佢計翻個總數，我係哇，即係唔覺 the fuck 咁樣係即係講咗出 the fuck 即係 what 即係有少少嚇咁樣咯，咁所以係同你 expect 都爭好遠嘅。係啊，即係我冇諗過會用咗咁多錢咯，即係可能我覺得我自己我 kind of 大概估到我擺咗幾多啦，但係原來你諗嘅同你真係擺嘅完全係唔同。係啊，我一開始都有呢一樣嘢。係啊，即係而當你唔係好熟數，即係唔係好睇數咧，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因為你唔可以下下都係咁噶嘛，即係你唔可以下下就係你俾咗錢你先知道原來你使咗咁多錢咯。咁所以呢個係都係關於有少少嘅理財觀念，係我自己都係要需要去學一學嘅。係啊，我一開始陶瓷嗰度都係。係嘛？梗係啦，你有 studio，啲泥又喺英國度訂翻嚟，跟住之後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嘢。
冇即係原來錯計下計下，跟住就覺得都唔係好賺錢，跟住之後，但係其實呢個我都唔係好想賺錢，即係都係一個即係 passion 冇錯。多啲嘅嘢。我覺得有陣時我哋做生意咧，真係好行咁講咧，就係、當你當你去由一開始你個目的係成日都聽好多人講，其實呢句你係為咗賺錢咧，其實你個生意就未必係好好咯。即係有呢一個 saying。咁我自己都覺得係嘅，即係如果我本住係要賺錢嘅話，其實我一定唔會做 hair care 咯。即係或者係我一定唔會做一啲係咁要時間啊，或者係我係完全由零開始嘅嘢咯。我一定係揾啲冇乜成本嘅嘢去做咯。咁所以呢一個都係一個。但係呢個真係你想即係帶入呢個 market 嘅，因為呢個係你 believe 嘅嘢咯。冇錯，同埋係因為點解我會想有呢一樣嘢係，即係我都覺得係我而家可能 before 有呢個 brand 之前，其實我都係得一個身份就係做 content creator 啦。咁我就唔想呢一樣嘢就淨係我即係得一樣嘢咯。即係我都要開始去諗我自己。喂，咁如果下下好似即係其實好似之前咁 Covid 咁樣。即係 Covid 雖然係 OK 啦，咁但係其實你當你經濟唔好嘅時候，其實就好你就係得一樣嘢嘅啫喎。就好大壓力咯。係啊，而我亦其實由細到大，我媽都係會同我講，就係我哋做女仔咧，其實好緊要就係唔係你嘅金錢或者係你嘅收入咧，係唔係靠你嘅另一半？咁一定要有自己嘅 finance 嘅 source。冇錯，係有自己嘅能力賺錢能力，呢個都係一個安全感嚟嘅，冇錯，即係唔好靠人哋。係啊，即係你如果你所有嘢都係靠咗你嘅另一半，或者靠男方嘅話咧，其實你好多嘢都走唔出去。即係你好多 case 其實就係因為咁樣你就離唔開一段關係。咁當然即係你唔係諗住你真係會離開一段關係啦。咁但係純粹係女仔，其實我好細個我已經好深信，亦都知道就係、自己係真係要有自己嘅事業同埋有自己嘅收入。咁所以我就會去諗有啲咩方法咯。係咯，咁而開始一個品牌就係我自己真係想做，亦都係我係覺得就算幾攰都好，係呢個係係咯，你個寶貝。係啦，即係值得係真係 worth it 咯。哇！呢個名都改得幾好，其實。多謝。係咯，即係我覺得係呢一個係我覺得其中一個 feeling 係我準備 launch 個 brand 嘅時候嗰排咧係最搶嘅，即係最緊張、最搶啦、最好多嘢都係同自己喺度掙扎緊嘅時候咧，我係好攰嘅，即係嗰個感覺係好 exhausting，但同樣又好有成功感。係啊，同樣你好滿足，即係你覺得哇好正，呢個感覺好正咯。係咯，你有冇呢個感覺啊？我覺得我開 ceramic 嗰陣時，因為佢係我第一個屬於自己嘅一個 studio 啦。嗰陣時我有呢一個感覺嘅，即係好似真係好開心，同埋好多朋友嚟支持你啊。咁我嗰陣時我係開咗喺我嗰陣時開咗喺，你有冇可以搞一搞？我唔記得咗帶豉油咯。我好食咁多豉油咯。但係嗰陣時我真係覺得好開心㗎，因為咧覺得好多朋友 support 你，跟住你又做到自己想做嘅嘢，而你一路即係我做咗陶瓷都有10年啦，我諗差唔多。即係由一開始我做 ceramic，連我啲老師啊個醫生都叫我唔好做，因為其實我咧之前係經歷咗一個即係都關乎我影相都有影響㗎，因為我之前做咗一個手術啦，咁啊大概我手做咗好多次手術㗎啦，咁其中做得最耐嗰一次就可能差唔多有10個鐘，咁啊 basically 佢係即係切咗再重新駁翻，再喺呢度攞咗啲骨再種落去，係一個香港第一個案例嚟嘅。點解會有嘅當初？嗰陣時係一個我係骨枯啊，係意外後天嘅，唔係因為係無啦啦嘅。係無啦啦㗎，即係醫生話個原因可以有好多，可以係因為試下落少少嘢，可以係因為使唔使多啲？好啊，可以係因為你做瑜伽。可以因為踩單車，可以因為做掌上壓，做瑜伽都得。因為係個手腕嗰個位嚟嘅，咁或者拎好重嘅嘢，so basically 發生咩事就係呢一嚿手骨
唔知點解就向前褪咗，咁向前褪咗咧，咁啊擲住咗其中一條血管，咁嗰條血管就供嗰一嚿骨嘅，咁因為嗰條血管過唔到，啲血就因為好耐時間都冇發現，我就因為一路都好痛，但係就睇唔啱醫生咯，即係又睇中醫又再睇西醫又睇中醫，後尾我照 MRI 先發現到咩事，但係當發現嘅時候，佢已經骨枯死，即係差唔多死咗啦嗰嚿骨，咁所以就要做一個幾 extreme 嘅手術去做啦。咁做完嘅時候，其實我有半年係唔可以自己沖涼啦，冬天又唔可以着長袖衫啦，戴住一個好似一個異形嘅架啦，跟住我嘅職業係直接受到影響咯，跟住。係啊，但係 end up 我就一路做 rehab 啊，去令到佢唔好放棄啊。就算嗰陣時我個老師同埋我個醫生都係話你唔好再做陶瓷啦，即係你放棄啦咁樣。即係我都就係因為我真係好中意，所以我一路係啦，就一路做落去咯。咁而家影相我都要成日都帶住個護腕㗎。有陣時見你戴住黑色嗰個係咪？係啊，咁佢 support 住到令到佢唔會有咁多壓力咯。咁我手而家都係得翻可能2-3成力㗎啫，左手，即係都半廢咗㗎啦我隻手。但係即係好在我都仲可以做到自己想做嘅嘢咯。而家唔好咁粗魯啊！就係 sign 唔可以再咁粗魯啊！係我而家好錫住我隻手㗎。係。不過我覺得都係創業就係，我覺得都係咁咯，即係都係要靠嗰股你唔可以去放棄，即係你嗰股係衝勁。係啊，即係唔想放棄啦，繼續係要去做，就算係有幾多 challenge 你都係要去做咯。係咯。咁同埋其實你有冇經歷過一啲係即係可能係心理上嘅一啲即係自己同自己嘅一啲掙扎咧，即係可能係壓力啊，或者係自我懷疑啊，即係呢啲有冇咧？畢咗一羹先定係畢落去？你中意啊？都可以試下味先。都幾好味喎。OK 喎。佢都點樣形容咧？佢似唔似飯咧？你覺得？其實我覺得有啲似糯米飯咯。即係糯米雞嗰啲咁樣嘅。唔知咩話佢濕濕地。飯啊而家。可能有好多料喎，因為呢度啊，我食呢個飯。我覺得佢幾 surprise，我覺得佢有啲似糯米雞嗰啲，可能因為佢浸出嚟嘅，咁濕濕地。但係如果擎得耐啲水再炒咧，可能會好啲，幾好食。我覺得都可以cure 到你想食飯嗰個感覺。係，下次攞嚟整咖喱飯先。Anyway， 你啱啱問我咩話唔記得咗？你啱啱話有冇自我懷疑嘅時候？真係有㗎，即係嗰陣時即係當你真係好多連生活上嘅嘢你都做唔到嘅時候咧，即係我嗰陣時係涼都唔可以自己沖，即係但係我又要逼住做手停口停啊嘛，因為跟住份工都係咁，即係如果我哋 main 嘅嗰份工。係啊，即係你呢一面係即係我嗰陣時係覺得自己好恐怖嘅隻手，即係有好多疤啦，跟住之後又即係唔係好喐到啦，即係我嗰陣時自己住真係我連開支水都唔可以開到喎。跟住係有一段時間係即係會覺得，唉，我好似要擺 double 嘅努力先至可以做到人哋正常人做到嗰啲嘢，即係可能有啲人有啲可能其他同學又叻過我，做啲嘢又可能 creative 過我，即係我覺得好似我要做到好 basic 嘅嘢，我要用力3倍嘅努力咁樣咯。咁但係嗰陣時，我覺得因為可能又做緊自己中意做嘅嘢，所以我覺得我雖然覺得辛苦，但係我都繼續做嘅時候，我個滿足感好大咯。之後。咁你嗰個即係嗰個你當時係即係就係 try to 樂觀啲咁樣去面對。係，我覺得 in general 我係一個幾樂觀嘅人嚟嘅，即係我覺得我有嗰啲 down 會 doubt 自己嘅 moment 係好少嘅，即係唔係好少，但係即係會突然之間嚟，然之後就可能自己病埋喺邊，喊下嚟做下啲自己中意做嘅嘢嚟。我以前都幾中意自己去旅行，咁我去下旅行，咁啊翻嚟又好重新再嚟過咁樣。咁我係啦，我都幾強喺 reset 呢一樣嘢上面嘅，咁所以我就係我 manage 自己個情緒都 OK，但係我係會由得自己唔開心咯，即係我唔會係逼自己要好
好開心，我覺得咁樣係唔係好健康嘅。嗯我會唔開心就好，我今次去呢個 trip 就唔開心爆佢，我就真係去呢個俾自己發泄係啦出嚟啦。我喺呢個 trip 喊又好，stress eating 又好，乜都好，即係做自己俾自己真係好去誠實地面對自己所有嘅 emotion，咁我就覺得我先至可以容易啲 reset 咯。但係我覺得如果我會成日都喺人哋面前扮冇事，我好開心，我覺得咁樣呢，我係 reset 唔到咯。都係嘅。你呢？你有冇呢啲 moment 覺得自己即係有啊，完全有。其實我哋算即係做 influencer 算唔算係自己嘅，都係自己生意係嘛？都算嘅，因為你 manage 自己 as 一個 brand 啊嘛。係咯，即係由我做緊 content creator 呢一條路嘅時候咧，去到再搞 brand 咧，其實都我係有嗰種孤獨感。我唔識講，即係可能嗰個孤獨感係雖然我可能我有 manager 啊，或者係我有我哥哥啊，但係其實好多嘢咧，即係你要去做嗰 part 咧，其實好多都係你自己一個做。咁我又冇真係成個公司去 back up 啊，或者係唔同嘅 teammate 去 back up，咁所以咧變咗好多嘢我都係覺得好孤獨，就係好多嘢都我自己要做啦，自己要諗啦，咁同埋我又唔識啦，即係冇人可以教到我，冇一個上司可以係去教我下一步要點樣去做啊，或者係點樣去做得好啲，咁所以變咗呢啲位嘅時候，我係都會幾唔開心，或者係會懷疑自己就係究竟即係我。即會諗咯，會做唔做到落去啊？應該點去做啊？我下一步係點啊？咁樣。所以我覺得咧，sorry 啊，cut 咗你條毛。即係我覺得互相 support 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因為我嗰陣時可能我有好多唔同嘅 brand 啊，我有好多唔同嘅朋友都自己 start business，可能有 Sia 啊，我又有一個朋友係做 vintage 嘅錶啊，即係大家都差唔多時間去創業啦，咁我哋就可以互相問到好多嘢，而大家都好唔介意地會去分享大家啲 experience。呢個我 been through 過㗎啦，即係我可以有邊啲人可以幫到你咁樣，即係都可以係即係呢啲時候即係朋友亦都令到我覺得我好 appreciate 係即係互相幫助。可能因為我覺得我成個創業嘅路線我都冇覺得好孤獨過嘅原因咯。咁可能我都識你啱啱講嗰啲咁，但係咧。可能係係咪你太習慣自己，即係覺得可能唔夠膽問啊，或者可能會唔好意思問啊？我會，如果我真係去到一個好最盡嘅位，我諗我都會問嘅。咁但係我可能一開始我未必會問，係因為我都即係我覺得唔知係咪會。唔想問人哋咁多，即係可能人哋未必會想分享，咁但係如果你問，咁可能個 position 又會令到人哋尷尬。咁但係即係我唔係話我身邊嗰啲人係咁，純粹係我個諗法係會咁。咁但係如果去到一個位係我真係搞唔掂啦，我都會去問嘅，即係我都會問。咁然後我都有啲朋友，即係都可能即係其他朋友佢哋都會。我會同你講話你唔使點樣，唔使點樣，你打個電話過嚟我教你啦咁樣。咁 which 即係我哋啱啱個朋友，即係個 Sia 個朋友，佢都有咁樣去幫我，咁都係好好嘅。咁但係可能佢哋都係自己 offer 嘅，即係佢我覺得即係你呢啲好迷茫嘅時候咧，有呢啲咁嘅朋友伸手出嚟幫你，你都會好感動。冇錯，係。但係可能就係我係反而係我自己，因為可能我自己諗嘅嘢，我可能我有好多嘢我想做。咁而我又覺得自己一個做唔到咧，就係嗰個孤獨感咯。即係 instead of 我覺得係咪有人幫我咁樣咯？不過而家有咗 AI 之後咧，係啊，我正想講係，即係而家我啱啱喺度講話有冇人可以教到我做咩？之後我心諗唔緊要啦，而家有 ChatGPT 係，即係而家有 AI 咧就變咗好多嘢，就係你唔識可以問，咁當然你都要 fact check 嘅，咁但係就變咗多啲唔同嘅 perspective 俾你咯。我覺得而家係容易少少，不過又容易又唔容易，因為以前嘅 social media 係簡單啲，direct 啲，但係而家可能而家又會轉好多 algorithm 啊，即係我覺得同埋而家已經有少少好似好飽和咧，所以其實而家要喺而家呢一個 social media 世代去重新 start 一啲嘢，其實都
唔係咁容易咯。所以我覺得咧就係、互相 brand 同 brand 之間嘅互相幫助啊，大家做一啲 collab 啊，其實都係一個幾唔錯嘅idea 咯。冇錯，我覺得 AI 其實因為 AI 其實你都要學噶嘛，嗯，所以都唔係話咁易，但係起碼多咗一樣嘢咯。好食啊！我覺得我覺得幾好食喎。喎。我真係覺得有啲似食緊糯米雞啊，即係嗰啲 texture 咯。我覺得加咗嗰個辣醬都，即係嗰個係咪菜脯嚟㗎？都幾好食喎。好似外賣嗰啲菜脯，呢度冇豉油。反而唔使豉油都 OK 咯。因為本身個雞有豉油嘛。哦，同埋有啲椒咧就變咗多啲味咯，同埋都靚仔啲。我好中意食呢個做 lunch，因為即係好高 protein 咧，你會即係如果你想瘦身啊，冇咁容易水腫啊。我覺得加咗呢個絕對有食緊即係飯嘅感覺咯。同埋個感覺都係你個心理都咁樣，誒好似食緊飯，但係冇咁 guilty 咯。我覺得下次等我試下攞嚟整咖喱先。嗯，佢仲有其他 product 有蒟蒻麵啊，有蒟蒻米粉啊，定唔知點樣，即係好似都幾得意。等我得閒試揾下佢哋仲有啲咩其他 product 先。係啊，我下集整個麵咯。好。咁你有冇啲？我哋而家講咗啲challenge 啊，咁你有冇啲即係作為你嘅過來人，你有咩 tips 啊，或者係有啲咩係咯？可以去分享下，即係作為一個 female founder。我覺得以前同而家嘅做生意方式好唔同。以前好多好多商業秘密啊，好多嘢都會係嚟自己做自己一個 brand 要跳出嚟即係主角。咁但係我覺得而家我自己覺得幾好嘅一個 concept 就係真係大家一齊咯。我覺得只有一齊成功先至會真正成功咯，唔需要淨係嚟自己一個 brand 咯。我覺得即係呢個 woman's power 或者可能即係大唔同細嘅加埋一齊就可以係一個大嘅咯。冇錯，因為我覺得其實呢一樣嘢咧，我覺得係香港個社會啦，尤其是即係可能我哋做 creator 都係咁嘅，即係咧好多同外國，我睇到嘅現象就係、外國其實有好多 collaborations 啊，或者係好多唔同嘅即係機會啊，但係我覺得香港就係、其實係我哋幾自己做自己嘢咯，即係好少話，即係都有 collaborations，都有嘅，咁但係係比較個風格就係我哋自己話自己，就好少話係我同你一齊去做一啲嘢出嚟，咁而反而係我覺得呢幾年咧，即係多咗好多唔同嘅 community 咧，我就覺得呢一個風氣係好好咯，因為係真係 win-win 先至會贏咯，而唔係團結就是力量。係啊，而唔係話要，而唔係話我好咁你唔好咁樣咯，即係因為我覺得即係可能以前好多時候你其實做嘢 job 又好或者點樣，即係好多時候佢都係可能你一個 brand 就淨係 show 你一個 brand 咁樣噶嘛，但係其實我覺得即係當然啦，呢啲可能係細 brand 先得啦，咁但係其實大家每一日其實都會接觸好多唔同嘅產品，即係如果我 as 一個品牌嘅角度，咁可能我想之後我去 promote 我自己做 social media 嘅 post， 其實我而家都係好想係多啲係大家差唔多 startup 嘅 brand 一齊去 promote 大家，就係因為即係你平時你唔係淨係用一個 product 噶嘛，就算我其實講真嗰句，我自己係做 hair care 嘅，咁我都唔係淨係用我自己一個品牌噶嘛，咁雖然髮尾油係用嗰支，咁但係我洗頭水我都可以係用其他，或者可能我 dry shampoo 可能用其他，咁即係我覺得係冇乜衝突咯呢一樣嘢，咁所以反而係大家如果嗰樣嘢好嘅話，佢一齊去 promote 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風氣，係我覺得香港應該要多啲係咁樣。係啊，即係我就算 even influencer 之間都可以係即係有多啲互動。你覺唔覺得以前係好似即係比較 close 啲？係啊，即係自己咯，即係去到都係成可能去一啲 event 或者去做一啲 job，就係影自己影，但係其實一班咁樣一齊一個 girlhood 咁樣，其實都好好睇咯。其實我覺得。所以我覺得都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 tips。如果大家有啲咩想同我哋合作，都可以隨時聯絡我哋。冇錯，因為廣告時間。冇錯。係啊，即係 open up to 大家去，因為我覺得
即係大家都係向大家學習咯。嗯，即係你有你嘅角度，我有我嘅角度，可能大家都會帶到好多唔同嘅 insight 俾大家。係有時我覺得有啲同啲唔同 brand 有啲gathering 咧，其實我都有時候有啲唔同嘅位置，我都會幾 interesting 喎，即係會好 inspire 到咯。係，同埋唔一定係同一個 industry 咯。嗯，即係反而大家係因為可以用同一個 formula，但係係即係賣唔同嘅 product 咁樣咯。冇錯。我覺得 so far 其實我哋即係去到呢，我哋行嘅每一步其實都唔容易咯。我覺得我哋要 enjoy 我哋個所有，無論係成功與否、賺錢唔賺錢，即係其實每一個點滴都係你去 create 呢個你個寶貝，每一樣嘢都係我覺得係賺到嘅嘢咯。我覺得自己都係一個中意做嘢嘅人咯。我都係。係，尤其是如果我哋真係中意做嘢，即係有 business 嘅話咧，其實呢一樣嘢係好 fulfilling 咯。即係係一個意義咯。係賺到1蚊已經好開心咯。係啊，即係唔係蝕錢已經好開心。係啊，雖然而家都 balance 緊啦，咁但係即係當你有一張單嘅時候，有人真係去願意去幫襯你、支持你， support 你。係啊，又或者可能唔一定係幫襯，可能咁啱見到啲人俾咗啲 review 你啊，或者係佢哋去 send 個 message 同你講咧，其實都係好開心咯。係真係，我覺得呢個同做 content creator 係一樣咯。係啊，我就算而家我個 ceramic 已經開咗幾耐啊，即係3、4年，我到而家呢一刻仲，如果收到 Shopify 嗰個叮嗰個聲咧，即係都好係開心。好開心，即係就算過咗4年都仲係睇到嘅時候，即係都係好開心。冇錯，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就係創業帶嚟嘅嗰種滿足感咯，係啊，所以都希望大家都會有一樣大家熱愛嘅事情去做啦，同埋如果即係咁啱有呢個夢想咧，都係唔好放棄，有幾難都好，你知道其實你身邊都有好多朋友啦，或者其實你自己都係好相信呢件事咧，咁其實已經好好咯。係咯，每一個故事，每一個創業都係獨一無二嘅。冇錯，堅持理念，堅持唔好放棄。呢個真係好重要。睇下自己可以行得幾遠都好喎，唔使一定要嚟上市公司咁樣，但係即係 at least 可能見到自己一步一步行得越嚟越遠，即係其實已經都好好咯。係好啦，所以如果大家之後有啲咩comment，即係好似開頭講，同埋有啲咩問題想問我哋，即係可能關於品牌或者係我哋 Girls Girl Club 嘅嘢咧，都可以隨時留言。係，我哋可以多啲互動咯，其實可以俾多啲 idea，睇下你哋想聽多啲咩類型嘅 topic 啊，咁我哋可以鑽研下嗰方面嘅 topic。係咯，同埋我哋都可能之後都會想邀請下嘉賓上嚟同我哋一齊傾下偈嘅。咁所以有啲咩 topic 大家都可以話俾我哋聽，咁我哋就可能揾一啲相關嗰個 topic 嘅一啲嘉賓上嚟一齊傾下偈啦。好，拜拜。